Hello，大家好，我係志強，今日我會同阿林做去玩一隻競爭者嘅。好，我哋開始啦，你喺邊啊？出翻嚟競技場。因為我哋，喂，撳錯。大家望到咧，我個火呢度入面係有35嘅，咁即係我係有35年成咩啊？我俾你睇下8月外觀，我好多外觀都有噶啦。我好需要 AK47啊！我好需要 AK47啊！我需要 AK47個。我係所有唔使科金嘅武器，我都會想買。終於得大傳送到過去係冇人嘅，我估啊，淨係得我哋兩個，我估。我講啲嘢盡量唔好計測地圖，我覺得揀十字路口。Yes，起碼唔好競技場啦。競技場好難玩。唔係，我唔可以放過佢哋，我要用呢個8月外觀，我而家嚟揾啲。有乜就用乜啦，我唔理啊。我唔理咯，而家用8月外觀嘅。開始打啦佢哋。梗係啦，咩佢而家唔開始打啊？唔開始打再去蝕底啦。唔識射啊你都。所有人都未做到傷害。我可以用弓喎，其實我弓都幾勁喎。8月係要科金買㗎係嘛？係 AUG 啊，防止大家唔知咧，佢呢個係 AUG 嘅意思。我呢個其實就係我絕對唔可以做嘅。應該可以翻去，我應該會翻去大車，你哋應該可以望下我幾多嘢。係啊，係一位人，我嘅朋友送俾我。要我見唔到你啊！我好似喺下面。我而家先300幾傷害，我而家已經300幾傷害咗。
似。你好似唔識玩嗰隻。哦。好玩。你射埋佢啦，我死啦。唔緊要，反正射 OK 就得啦，射到人就得啦。我冇乜要求。我叫我阿爸翻開手部先。阿梁總，你頭先齋死。我俾人殺死咗啦！喺度掛機。我俾人殺咗。你後面都有人啊！小心啲。喂，你唔睇路？梗係難玩啦！你亂射嘅，能量步槍唔係能量手槍，係咪俾你亂射噶？俾你瞄準射噶。咁樣能量步槍先好玩噶嘛。不過算啦，你唔識玩。我以前好憎啲有啲課金仔喺度。我以前好憎課金仔啊，因為以前成日俾人殺，搞到我啲連勝成日冇咗。其實你喺個人隔離度放個地雷啊，即係你踩上去都有傷害喎。你咁樣望人哋會見到你咧，我死啦！你應該咁鋪回事咯。太難啦，冇你太難啦，冇你我根本冇堅持啦咁。你係唔幫我射啫嘛？咁你點啫？你唔幫我射咁咪好？冇你喺度。你唔幫我射咁咪好快冇我咯？廢話嚟。咁我跟你後邊啊。你跟我後面都冇用啊！你跟我後面都係一大堆人喺度射。我跟你後邊可以幫到你啊。可能咯，但係你見到都唔會幫咯，有時。我唔明你點解。會啊。喂，嗰個橙色人你見唔到啊？我真係唔明白點解可以殺死我。我黐線嘅。喂，你唔好一直瞄準住嗰度，望下你後面左邊。喂，有人射，有人瞄準啊！我呢啲係射瞄我真係唔明點解你唔喺度。好難係你唔堅持，我咪就係話你自己都話我唔喺度，你堅持唔到，咁點解你唔盡量令到我唔死啊？你見到邊？你見到邊個射邊個咯？主要就係你自己自己。你集中住一個人去射。哇！咁我好勁。真係啊，冇保障㗎，幫到你㗎。剩翻一個定兩個啊？好似一個。我幫你睇下佢喺邊，睇唔到。
你知唔知道咁可以營銷啊？可以營銷㗎。我哋要解書嘅。玩幾多隻？我問你個嗌要做明啊！我問你亦都係做明啊！我啱啱咪唔想同你講，唔想同你哋講嘢啊！我啱啱係咪電話冇他喵的！我太集中了，我太集中一個地方搞到我而家。哇，都佢啊，兩個人喺度咁樣射。乜嘢事？我要加翻啦，好友啊 Yes！ 我有3樣功課，即係教我做啦。呢啲兩個人真係好喊㗎。應該輸咯。係啊？我拍緊片你講。OK，咁我哋呢條片就到此結束啦。OK，再見，拜拜。